係大家好啊，咁就今日主要想講兩場馬嘅，咁就聽日啦，咁第一場同第四場有兩隻馬想介紹俾大家啦。咁講咗第一場先啦，咁第一場我想講嘅馬呢，就而家嚟講就似熱門啦，咁我希望聽日佢可以都係繼續維持翻4-5倍啦，我都唔預佢會太難噶啦。希望幸運傳承會孭多啲飛，幫隻太行美景等佢有翻4-5倍啦，希望可以。咁介紹呢隻馬嘅原因就當然好大部分原因係因為上一場佢跑1000嗰個走勢係好嘅，係啦。咁明顯係強啦。咁如果你睇翻個預勢嘅話，其實佢終點都差唔多過晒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咧，呢啲5班1000咧，其實即我就講翻去上一場，其實銀啦、豪俠呢啲咧放頭馬咧輕飄飄啦，仲有個磅數你見到都好輕磅數，仲要跑放頭。其實喺1000嚟講，呢啲跑法係長期有優勢嘅。咁然後但係太行美景就調翻轉啦，佢咧唔單止後上啦，其實佢後上之餘咧，佢都好多意外嘅。你可以睇到其實最長嘅賽後事件報告，其實就係關於描述佢嗰個情況。首先佢有搶後啦，跟住又喺天火同德嗰度有困境啦，直路彎咧又未能夠望空啦，又再收慢啦，跟住然後咧300米嘅時候內閃啦，又撞到其他馬啦；200米嘅時候又未能望空啦。咁只係200米之後先再望空。咁跟住，但係其實佢剩翻個200米嘅走勢咧，基本上咧都幾乎已經可以過埋太行美景嘅，因為過埋係銀行豪俠噶啦。咁如果我咁樣睇嘅話，其實即係佢算佢上次10檔啦。咁今次佢其實排位內移翻啦。跟住，然後我假設佢冇咁多意外啦。然後其實我一路覺得呢啲咁嘅1000嘅米嘅馬後上咧，真情千意係更加有着數嘅，係啦。同埋佢本身都唔係1000馬，我覺得其實佢嗰上場跑呢個1000咧，都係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試閘咁樣嘅情況，因為其實佢唞咗好耐嘅啦隻馬，係啊。咁佢有啲即係有少少似休出試馬咁樣嘅情況咯，因為其實上場先係佢今季跑嘅第一場，係啦。咁另一方面就其實隻馬都見到佢真係減分都減到一個低位㗎啦，係啊。咁如果呢啲咁嘅馬低位咁樣，可能真係成熟翻操翻嘅話，可能其實就已經會有反彈都唔奇咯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而家賠率都反映到嘅，咁我相信都唔係咁難睇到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，因為呢場其實啲馬唔係太強嘅啫，係啦，即係好多都冇乜財績支持啊咁樣，所以即係你其實幸運傳承都係講緊贏過一場馬嘅馬匹，而且仲係記住係莫雷拉幫佢贏嘅，係啦。咁莫雷拉幫佢贏，莫雷拉贏到個馬唔係個個都贏到嘅，其實好坦白講句。咁呢個係雖然你話而家聽日換黃志雲輕磅一檔，咁當然大家見到個優勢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其實就會更加留意嗰隻太行美景咯，係啊，我就覺得相對比較穩陣啲。咁佢用希威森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啲馬匹嘅話，你交翻俾一個都叫做外籍騎師嘅發揮，可能會更加好，係啊，甚至乎其實佢未必需要留咁後嘅，係啊。咁睇下啦，呢隻熱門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值得跟進，係啦。咁講完熱門馬，因為熱門馬就唔講太多啦，就反而講冷門啦。我哋講冷門，講第4場嘅，係啦。第4場其實我亦都係覺得咧係一場都弱嘅，都係弱組嚟嘅。我覺得都唔係好強嘅啫。咁我介紹嗰隻馬咧就叫做頑童。咁頑童，如果你淨係睇個賽績嘅話咧，其實佢咧就上場就跑沙田1000米就14名次。咁其實有陣時候，我覺得呢啲唔使太，即係隻馬仲好新嘅時候，真係跑差一場半場或者未適應過競賽環境嚟講，可能
跑得唔好喎，呢樣嘢唔使太過介意嘅。咁點解話我咁跑14名我都推介嘅原因係因為咩呢？最主要係因為佢試習啊，因為佢試過幾課習呢，其實都好好嘅。啲試習嗰個係啦，淨係講試習啦，講翻呢個咁我。由呢一個試習開始講，佢因為唔講片啦，係啊，冇乜時間就唔講片，咁直接講。你淨係睇紙場賽績都其實睇到有啲端倪嘅。咁我講，譬如佢跑馬地1000米試習嘅試過㗎啦，佢咧係同智力之城、駿馬之曲嗰啲咧喺前列翻嚟嘅，咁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，咁。駿馬之曲其實大家都知道，即係已經唔係4班馬啦、3班馬啦。智力之城其實應該聽日都會係熱門嚟嘅。咁其實佢一隻而家呢隻冷馬啦，10幾廿倍嘅馬，其實佢試習同呢兩隻馬咧都接近嘅。咁你都可以睇片嘅，我建議自己睇片啦。係啊，因為如果睇埋片就有排講噶啦。因為我有幾個試習要講，咁我就唔逐條片播啦。你淨係睇紙上賽就會睇到，但我建議你哋全部入去撳去睇下，其實係真係好接近嘅嗰個同前面嗰兩隻馬水準，唔係話嗰啲話跑到甩晒啊，嗰啲未冇走勢，唔係嗰啲嚟嘅。係啦，咁講完呢一個試習，去另一個試習咧就跑第2嘅，又喺前面翻嚟嘅，咁就例習嚟嘅，咁就同嗰啲天天更好啊、天天灑落嗰啲馬跑近一齊翻嚟啦。咁你可以睇翻複習，其實佢一樣係有走勢啦。咁同埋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天天灑落。好似係啦，係其實喺泥地係跑得唔錯嘅。咁你諗下，一隻新馬佢能夠同一隻跑泥地唔錯嘅馬都能夠近住翻嚟嘅話，其實佢唔應該係一隻冇能力嘅馬啦。係啦，咁可能你話呢個例就我哋再講其他集啦。呢一個因為我覺得呢個集可以一講，但係唔係算係最想講嗰個。另外再講另一課集，就喺從化跑1000米嘅集。咁佢咧就頭3隻馬翻嚟啦，係頭4隻都得㗎啦。頭4隻其實唔差嗰啲馬，即係包括佢啊，文采風流就已經出咗初出就跑第2啦。咁係啦，唔係輸好遠嗰啲啦。跟住然後逍遙人生贏咗馬啦，係啦。咁然後龍城強將啦，龍城強將其實都係有啲賽績睇嘅，係啊。咁其實佢又證明咗啦，其實佢係可以同一啲已經有水準嘅馬跑試就係接近嘅，唔係一個集喎，佢有2、3個集咯。好啦，我睇埋第4個集啦。咁第4個集就係從化800米嘅集。其實800米嘅集咧，我就不嬲覺得個直看率就唔係好大嘅。咁等我之前睇咗佢嗰幾課集，都覺得咦，呢隻馬有啲唔同喎。咁就睇埋呢一個啦，唔爭在睇埋個800米。跟住一睇就發覺真係要撳嚟睇下，因為你見到呢度啦，其實佢你可以睇特別頭2隻手機標勁同標之浩瀚，其實都已經係田草4班初出嗰啲熱門馬嚟㗎啦。咁基本上嚟緊佢哋都會係繼續熱門㗎嘛，咁即係有實力啦。咁甚至乎咩安定，甚至乎你睇之後有啲咩安定神區，其實都入到位嘅。咁如果你睇隻環同咧，佢嗰課集咧，你雖然見佢輸成4個馬位啦，但係因為首先800米集啦，其實我睇翻咧，佢其實之後咧，隻馬其實係好有衝勢嘅。佢一路咧，其實唔知再跑落去嗰啲800米集嘅餘勢咧，係過埋嗰啲手機標勁啊、標之浩瀚嗰啲追近晒過晒咁樣嘅。咁其實即係我用咗睇咗佢成4課集，其實都唔係咁差嘅。係啊，咁佢一隻我見到試習唔錯嘅馬匹嗱，咁但係佢上場冇表現啦，咁我覺得新馬冇所謂。咁但係其實佢有試過谷集嘅，佢而家翻嚟谷草排過1檔。咁然後呢場其實咧啲馬都
頗弱嘅，我又係覺得嗱。你首先其實你講緊啲熱門啊嚇，我講啲10倍內嘅馬匹咧，花好月型其實都係叫做已經叫做我覺得真係佢算熱門熱得有道理，都叫做近將係 keep 住近有水準係啦。但係其實你話佢係咪真係話好超班呢？我覺得因為其實佢都係今年先叫做有啲水準，開始接近啊有贏馬。咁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好超呢？我又覺得未必係啦。咁 OK 呢隻熱門都合理嘅。咁但係你話其他嗰啲啦，好啦，其他嗰啲10倍以內嘅馬，海王寶上季3班近過，咁但係今季其實一路都冇表現嘅。咁佢落班係咪真係話一落班咩重磅就可以劏晒你哋咧？我有疑問咯，因為佢近呢幾場個 form 真係麻麻地啊，係啊，咁同埋佢都即係佢都係未贏過，或者其實佢連三甲都未近過啦，係啦咁樣。咁開心旺財就係新馬啦，係啊，都係新馬。咁調翻轉就係你一隻新馬，你擺潘頓可能試一課集比較好嘅，就咁熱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採出即係一隻新馬跑谷草唔係咁容易咯。咁當然你話環紅都第一次跑谷組，咁但係賠率唔同啊嘛，係啊，即係一隻6倍，一隻20幾倍，係啊。咁其實即係如果你話要搏新馬，我寧願搏隻環紅啦。咁另外其餘嘅10倍馬信誠之星，其實都係有少少走勢近過就已經喺10倍以內啦。即係呢場其實就係咁樣嘅。你見到好多馬其實即係你問我，根本上啲熱門除咗隻花好月型係比較有賽績支持，其實我覺得其他嗰啲嗰個理據唔係咁強咯。咁相對之下，你俾個一檔熱下隻試幾課集都好噶嘛。咁其實所以我自己就會偏向呢一隻啦。咁其實就都無論係啊。咁我諗今日就講到咁多啦。咁都約略睇下上次咯，上個星期日咁就睇完馬王夜馬啦。咁見證歷史好嘅。咁自己貼嗰兩隻馬，一隻跑第二，一隻跑第三啦。咁跑第二嗰隻千杯不醉，其實我冇問題嘅。我覺得佢有時候自己度一隻馬，佢跟足我個跑法啦，即係13檔放頭放翻嚟。咁其實都係大飛都係睇到呢樣嘢㗎啦。咁跟住佢一路放翻嚟，咁佢亦都係我所講啦，就係俾嗰日同場唯一一隻曾經贏過嘅馬擊敗咗，咁輸半個馬位左右。咁我覺得我收貨嘅。咁嗰條 Q 我都有買啦，因為我都話其實嗰場得有賽績嘅馬，其實就淨係得隻香港仔。咁跟住之後，其實我都係搏佢係啦，即係我覺得挑戰到佢都係佢嘅啫。咁所以呢條 Q 我都會有買啦。咁所以跑第二都唔係好差，當然贏埋緊好啦。咁然後我講嘅特別美麗，其實嗰個我就真係想講下啦，因為即係特別美麗其實我對佢期望係大啲嘅。咁但係我都話啦，即係可能最後證實其實我話評榜員個評分原來係有道理咯，係啊，即係點解係贏得咁上場谷草嘅姿態贏得咁好，都唔加咁多分呢？咁可能真係有評榜員有佢嘅原因，而我唔清楚啦。但係其實我嗰場馬真係睇嘅時候，我覺得直路，我覺得咁樣喺呢個位走出嚟，隻馬有勢嘅，應該要贏啦。咁但係隻馬就係即係點解呢隻馬其實咁耐都贏唔到呢？即其實佢唔係第一次跑近啊，或者佢之前早2年都一路跑近噶嘛。嗰隻特別美麗，咁點解要去咁遲先會開到齋呢？我就發覺其實佢個問題應該就係我見佢嗰日其實出咗頭之後呢，隻馬呢就收就停啊！即係有啲馬就係咁樣嘅，佢一出咗頭佢冇個競逐目標呢，佢就開始縮步啦。咁特別喺沙田呢啲咁嘅長直路呢，你如果咁樣跑呢，你縮步呢，你最後講100米50米，你實俾人追到噶啦。咁即我嗰日個睇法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一日佢唔解決呢個問題，我覺得
佢個成就都會有限咯。咁會再繼續睇咯。咁所以可能佢適合跑曲草多啲，可能短直路你就算早出頭，人哋未必追到你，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呢種咁嘅壞習慣嘅馬係會好影響到個馬匹嗰個成就咯，我覺得。咁亦都即係 that's why 點解佢一路隻馬其實成日都可以跑近批，但係好咁難咁耐先攞到個 win 啊。咁呢個咪要承認自己睇錯啦。咁以為佢已經贏過一場就識贏。咁我諗我田草我未必會睇佢啦，可能會留翻啲谷草再睇睇咯。第時如果有賠率嗰陣，咁係啦。咁嗰日就係咁樣咯。但係其實 so far 都滿意嘅，都滿意嘅。即係最緊要有陣時候唔係話賭幾大嗰啲，係即係純粹你個眼光，或者你喺嗰對你喺個 game 喺個遊戲裏面你攞到啲嘢走咯。係啊。咁我覺得最緊要係有陣時候做翻呢啲咁樣嘅檢討咯。係啊。咁就係咁啦。咁聽日就講呢兩隻啦。係啊，再講多次就係太行美景啦，熱門嚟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去4-5倍嘅話，其實都抵嘅，因為我覺得佢都係有啲水準嘅馬嚟嘅。咁另外第4場就5號環同啦，咁就而家23倍，我諗聽日佢會落飛，我相信都會落飛嘅。呢啲馬排一檔又，我唔覺得冇人落飛咯。不過你話佢會唔會落到好熱？希望唔會啦。就算咁講，我當佢落一半啦。咁佢落有10倍都抵博過好多馬㗎啦。咁當然希望佢又跑得出又有賠率啦，最後可以咁呢兩隻啦。